惠東有咩特產啊？惠東特產啊，海鮮咯。惠東海水咁乾淨，梗係食深海魚啦。敏儀好大條魚丸嚟㗎。金銀魚要點食啊？梗係刺身加啲芥辣先食到佢嘅鮮味噶嘛。魚頭湯，啲湯好似牛奶咁白，好鮮甜好味。魚頭煲添麻食屠風啦，最好啦。香煎啦，煎牛扒咁樣啦，你嗰啲魚都好好食啊，好香嘅。金銀魚嘅肉有咩特點啊？蒜瓣肉粗纖維，它就是比較有韌性。拌咖喱椒黑薑汁都可以，煎完之後就皮脆肉嫩多汁咯。可以喺邊度見到金銀魚啊？可以坐船出去，可以用牧場睇下啦。